越惆悵，越失望。你是葡萄樹，我是枝子，堅守你給的所有，護我冠冕，勇敢去擺上一生，為了萬人得救贖。留俾酒更加有勇氣，留俾酒更加需要有呢個強壯嘅心臟去面對即將發生嘅事。所以你哋要努力下，知唔知啊？我好相信上帝會透過你哋嘅歌曲，透過你嘅生命，透過你哋嘅團隊精神，繼續祝福好多人。而我嘅今日我哋嘅相聚，我哋喺呢個嘅禮堂去分享、去聽歌，唔係必然嘅。上帝有佢嘅心意，上帝喺你嘅生命裏邊有今天嘅存在，因為佢要對你説話。各自發揮各自嘅恩賜，自然呢個世界就好美好，即係我自己個人覺得啦。係，所以變咗支持住我老婆一路嘅嘅嘢啦。好嘅，我相信大家喺裏邊都有一個自己嘅回顧啦，或者係都喺神裏邊都好希望將來會有啲幹一番事啦，咁都多謝你哋分享。是我堅信的心，你必供應豐盛，你必給予供應，只要踏出回應，勇敢去擺上一生，為了萬人得救贖，只得醫愈，只得病誰無懼怕。而我將全力要勇敢去成就，是你主